唔住啊！大家好，又係我咁今日就玩呢個警察模擬器，我未玩過嘅，咁就要睇下佢個點點喺邊。喺嗰邊啊！我哋可唔可以過橋啊？OK，go go！喺嗰個點警察。過嚟，又嚟。上去先。咁我哋走啦，唔知講喺邊啊又？巴啦！BBQ。barbecue。冇捉錯人啊嘛，應該係咁樣。OK，就咁樣，案件解決。犯人應該逮捕去邊啊？咁樣就得啦。得啦 ，OK。係咪呢架係我㗎 ？Shift 呢架係我。我哋呢個先。我哋呢架係咪我㗎？究竟？我好似嗰架先嚟喎，好似嗰架先。哇！你嗰度有架。唔好亂嚟！話時話呢個警車都幾厲害下，佢咁浸水法都唔爛。呢度有，呢度，哇！好牛嘅揸車方法，係咪有一啲犯罪集團？呢個冇得捉呢個。哇！你慘，收下嘢先。嚟，我電你個頭。用身啲。一個教訓，一個教訓。OK，拜拜。See you next time。好啦，拜拜。女仔你自己走啦嗬，警察唔會護送。
有咩？有間 cafe， 我就喺度唔係呢個 what you need 嘅。我就呢個 OK 喺邊啊？Police? Yes, police. Police. 我殺死佢啦！ Hey stop！ 算啦。哇！拜拜 ，see you next time。哇你！有啲咩案件啊？咩案件？喺嗰邊。係咪要過對面㗎？喺嗰邊啊！即係警察局隔離。喂，有好多宗案件，我處理咗呢個先。邊個喺度搞震？冇幫襯。我記得呢班人，我記得。哎呀，俾佢。Is it OK now? OK 應該 OK 啦。我嘥氣啦，快啲。嗰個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影片就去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